真係，你知唔知呢一行先要條件啊？咁咧，我而家咧就喺呢一個土瓜灣嘅牛棚藝術村。唔係，因為我哋咁人扯呢就冇事啦。呢個係即係薄啲咯，係啊，呢個啦，呢個薄啲啊，薄啲啊。係佢哋兩邊係 pizza 嚟，係呢個 Bosco 炒成 pizza，唔知係咩嚟嘅，好好餓啊！好啊！拍緊咩？拍緊呢一個驅魔龍族馬小玲，我今日第一日開工啦，我好緊張啊，因為我之前都開過電影，但係呢一個係呢個經典嘅電影，唔知睇唔睇得出我好緊張，但係其實我心入邊好緊張。跟住見到 Bosco，跟住又見到光年姐，第一次見咁多前輩，幾好食喎呢個，我好中意食 pizza 喎，其實我越嚟越，我驚我自己越嚟越肥啦，完咗拍完呢個戲之後。佢哋好似有好嘢嚟，未到啫。我諗呢度一陣全部都係。繼續飲啦。放飯，放飯啦！好好啊，係好嘅垃圾。好好。勁到豬，我第一次嚟啦。呢個係牛棚藝術村。So many things。好唔好食啊？你坐喺度？Money 嘅星洲炒米，好，你要咩啊？好，京都肉排，唔食嘢啊？嚇真係啊！減肥。我個星洲炒米真係幾好食喎，炒米。要唔要啲京都肉排？你攞嚿啊！我星洲炒米嘅好大。好耐冇食過星洲炒米。應該係要啲係啊，即係嗰啲乾炒牛河啊，嗰啲就好好食。先有鑊氣。我嗌千嘅，可能得3隻手指嘅。3隻手指嘅龍爪。呢啲怪氣點解唔叫我做我幫你玩呢啲？即係佢現形嗰陣時就係咁樣。咪真係傳説中嘅鳳爪。真係，你知唔知呢一行先要條件啊？真係。係冇溶咗。係啊，有好有唔好，真係。哦，好明顯喎呢個就。唔見咗兩個字，真係唔知佢做咩。iPhone 會唔會考慮加翻個功能係揾翻嚟啦。揾翻個仔嘅功能？咁就冇咗1200蚊。我只不過係炒滑板嘅時候擺低咗佢就。呢個咧即係一部嗰啲叫咩 DC 嗰部機。其實係 OK 嘅，好似腳不過太勁。但係我覺得相機咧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你睇唔到自己嘅嘢啊。但係啲人拍菲林就係因為想呢種，啲鬼咁。就係你今日嘅造型就係嗰陣時啊。有 vintage 嘅感覺。我覺得我呢個造型咧有啲似嗰啲地獄師咁嘅，多寶納酒店嗰啲出。嗰個叫咩啊？嗰套韓國戲。係咪好出名？鬼怪我唔見咗，好緊張。好。台慶我要 book 嚟炒滑板啦，原來喺屋企度玩，揾翻個仔，都嚇死我。今日去到呢個，去到2627。拍完啦今日。驅魔龍族馬小玲係啦，咁我喺入邊咧就係做呢初春啦，咁咧佢就係呢阿卡西圖書館嘅一個管理員。咁呢一個圖書館咧係好特別嘅，正常嘅圖書館有得借書啦，呢一個圖書館係有得借書同埋問問題嘅。咁佢咧入邊有好多書啦，但係咧每本書咧都係講緊過去嘅嘢咁樣啦。咁我就係帶領嗰啲人入呢一個圖書館去揾咧妙善，就問問題或者係借書。有時候我都會喺度諗，如果我真係入呢一個圖書館，究竟我會揀問問題啊，定係借書呢？或者兩樣嘢都唔做？繼續緊。 Yes，我
收工啦，咁咧我啱啱睇完呢個驅魔龍族馬小玲第一次嚟呢一個牛扒土瓜灣嘅牛扒藝術村，即係之前我經過啦，但係我冇特別入過嚟咯。但我覺得呢一度係好有即係藝術嘅氣息啦，同埋有好多紅磚牆咧都好適合嚟打卡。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可惜咧，就係我頭先嚟嘅時候咧，發覺其實呢度冇乜人咧會嚟呢一度睇啊，或者點樣樣，同埋有好多空置咗嘅地方啊，可以大家多啲用下呢啲唔同嘅地方。不過聽聞佢哋咧會有啲市集啊，終於做完呢個場，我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角色。阿郭小姐，請問你收工翻屋企你去邊啊？我想而家留低睇啊，因為咧我自己好中意睇新娘姐姐做戲嘅，因為我睇佢步步驚心，所以咧我想留低睇埋佢，跟住我先至走。新娘姐姐真人靚唔靚啊？好靚，嘅發聲好好聽，跟住又好溫柔，跟住我就覺得好正啊！好想留低睇啊，因為咧頭先呢個劇情咧就係我見到一副，跟住我就好驚啦，跟住佢就係手過嚟安慰我。佢喺劇入邊咧就叫妙善啦，咁就係一個好似一個菩薩咁樣啦，跟住佢拍我嗰下真係安慰咗我，搞到冇咁即係令到我冇咁驚啦喺劇入邊。但係咧喺現實嘅我心入邊係真係步步咁跳，好想睇佢做妙事。我收工啦！啱啱睇咗啲新娘姐姐做戲，好好睇啊！仙女咁靚。收工，跟車準備返工。咁我今日咧其實係去拜神嘅。係啊，係。唔該晒，拜拜。到咗啦！今日拍嘅地方咧就喺就係 ATV 嗰度拍啦。喂，食 B 集定 B？手機直情手機就俾你係啊！我少少再 B 成班執翻晒先。好好好。可以縮咧？唔知道大家會唔會覺得每一次拍劇或者拍一啲戲咧，都會拜神呢？每一次我都會見到乳豬啦、一啲水果啦、蘋果啊、橙啊、雞啊咁樣嘅，同埋一啲嘅髮糕。其實佢哋都係象徵住希望套戲或者套劇咧可以火紅啦、平平安安、吉吉利利、發財咁樣嘅寓意嘅。呢度係一廠強人長景，我就係喺呢度行過嚟呢一度問醫生，我懷疑我感染咗呢個新冠狀病毒，啲回憶真係翻晒，好似有咁啱啱好咁樣睇翻面前嘅自己，不過原來時間真係好快過。好感恩有機會可以參與到拍攝。第一場。哦。唔知係邊間，好食啊！蝦腸陳漢記啊，佢買㗎。